而家咧就已經完成咗半邊面嘅打理霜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好明顯，譬如眼肚啊、鼻翼嘴個位置會白淨咗嘅。咁跟住咧就會用翻我哋嘅 Cream Foundation 啦。咁其實 CBB 咧有好多款嘅粉底，咁個 finishing 咧都會好唔同嘅。咁但係 Cream Foundation 咧就最適合夏天去用啦，因為佢係個最持久嘅粉底啦，同埋質感好清爽嘅。咁個用量咧同頭先嘅 Makeup Base 一樣，大概1粒黃豆度。咁搽法咧同頭先都係一樣嘅，主要都係搽翻我哋眼部啦，由內而外向外推，同埋呢個遮瑕度高嘅同時咧，都好有透明感嘅喎。咁記住個份量唔需要太多嘅，唔夠先慢慢加。由內而外搽個好處咧，其實都可以令到我皮膚個立體感咧會加強啲嘅。譬如呢啲腮位嘅位置唔需要太多嘅，特別需要修飾咧先至落翻個粉底啦。眼蓋啦、額頭，咁同埋 CBB 呢個Cream Foundation 咧，都係好多藝人啊、化妝師好中意用嘅產品。就算咧長時間 keep 住個妝啦，佢都唔會轉暗啦。同埋會減少翻譬如浮粉嘅情況。咁用完手推個粉底咧，就可以用翻粉撲去 blend 翻髮線嘅位置，咁就會同個粉底自然融合啦。可以就住個人個喜好啦，可以加減個粉底嘅份量。咁而家仲有少少 tips 啦，俾大家搽粉底嘅方法嘅。咁盡量咧就唔好點開5點咁樣喺皮膚上面啦。咁因為其實如果點開5點咧，有機會冇必須要用咁多份量咧，就用過多啦。咁同埋當你唔夠嘅時間咧，你先慢慢可以用印嘅方法啦，做翻修飾嘅。同埋主要咧，我哋都係要落翻眼肚嘅位置份量最多。咁呢啲皮膚即係幼嫩細緻嘅咧，其實唔需要攞太多份量嘅。同埋如果你想修飾毛孔靚啲咧，可以透過打圈嘅動作喺面珠啦，或者鼻翼嘅位置，咁會修飾毛孔會仲靚啲。咁如果你用開遮瑕度高啲嘅粉底啦，咁就相對用個份量少啲啦。但係如果你中意光澤自然嘅效果咧，可以用翻呢款Refining Fluid Foundation 嘅。咁雖然佢嘅份量咧需要用多少少，咁但係搽法同 Cream Foundation 都係一樣啦，由我哋面珠向外推就可以㗎啦。咁如果咧你習慣用 Two-Way Cake 嘅話咧，咁記住啦，攞個份量咧，粉撲大概拖一下咧，半個粉撲份量就可以由內而外搽翻均勻。咁如果你想 coverage 高啲咧，可以用印嘅方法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個自然嘅妝效㗎啦。